以前冇2萬蚊你都攞唔到嘅一線無敵海景屋苑，而家你僅需要 total 68萬你就可以攞到，而且係3房2廳2衛嘅單位添。呢度送埋你全屋嘅50件嘅家私家電大禮包，零首期就可以上會啦，而且送多你一個產權車位添啊！落到樓下就係4.9平方公里嘅珠海情侶路延長線，呢度就係你屋企嘅後花園，樓下有我哋嘅深海雷溫泉。每日浸一浸呢個雷溫泉，你嘅皮膚都後生10幾歲啊！對面就係我哋嘅珠海唐家啦，呢度嘅商業範圍非常之濃郁，樓下嘅衣食住行嘅商業街都已經夠你使啦，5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珠海三寶超市同埋我哋嘅中山興和廣場超市，100萬方嘅商業綜合體，夠你所有嘅衣食住行、食飯、唱 K、按摩、搭腳、睇戲，呢啲都係全部齊全晒。呢度嘅交通仲更加方便添，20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港珠澳口岸，1個鐘就可以翻到香港啦。一腳油門就到我哋嘅深中通道，1個鐘翻到我哋嘅深圳。而且呢邊仲有雙軌道交通，1站到珠海，2站到廣州。呢度係咪非常之方便呢？有興趣嘅街坊，我哋一齊去睇睇。OK， 我哋而家嚟到你屋企，呢個係116方南北對流4房嘅一個單位，上下到頂嘅鞋櫃，呢啲都係全部 set 好晒俾你，包括我哋全贈送嘅一個面積，呢一個作為書房都係全部 set 好晒俾你嘅。呢度咧係你所見即所得，南北對流嘅客廳，而且我哋嘅主人台嘅客廳咧都係可以望到來龍嘅一線湖景嘅，而且我哋嘅客廳嘅開間咧都係去到4.5米，呢個客廳係咪好闊落咧？而且嚟到我哋呢度10人位嘅餐台啊，叫啲朋友過嚟聚餐都係完全夠使喎。呢邊仲有我哋嘅生活陽台，可以放洗衣機同埋晾衫啦。隔離就係我哋嘅廚房啦，上下嘅廚頂櫃、抽油煙機、灶台呢啲都係全部 set 好晒俾你，所見即所得嚇。仲放多一個雙開門嘅冰箱嘅位置。咁我哋嘅休息區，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先。入到嚟乾濕3分離嘅衛生間，呢啲都係全部做好晒，包括我哋嘅防滑地磚，啲細節位咧都係做得比較好嘅。呢邊咧有一間我哋嘅客房啦，呢邊咧都係可以望到一線嘅湖景。再過到嚟我哋嘅一個兒童房，呢啲榻榻米咧都係全部做好晒嘅。主人房呢度咧都係可以望到我哋來龍嘅一線湖景嘅喎。嗱，連我哋嘅來源嘅一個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嘅，放張1.8米嘅床，仲有我哋來龍嘅呢一個衣帽間，都係全部做好晒俾你。加埋我哋乾濕3分離嘅呢一個主人房嘅套間，細節真係做得比較好嘅。好啦，對呢度有興趣嘅，點我下方 WhatsApp 嚟接，Eason揸阿爾法過嚟接你睇呢度嘅實地嘅豪宅啦。